嘅，就係香港明愛展情中心做咗一個關於主婦賭博嘅調查。依家咧，我哋請嚟呢佢哋嘅主任啊，香港明愛展情中心督導主任鄧耀祖先生。鄧先生早晨。係早晨，早晨你好。呢啲個調查啦，新聞嘅標題好多都話咧，10個女賭徒咧，3個係主婦咁樣。係。咁我個問題就係、主婦係一個家庭崗位嚟嘅啫，可以係有出去做嘢，又或者冇做嘢，屋企做純粹做家庭主婦呢個崗位，呢個一個問題啦。咁所以要界定你哋所講嘅主婦係點樣嘅情況嘅主婦啦。咁仲有呢個一問題二，10個女賭徒當中有3個主婦咧，就唔能夠直接反映到究竟主婦賭博有幾嚴重。因為調翻轉頭問就係、10個主婦當中有幾多個賭徒咧？有冇數據？嗱就第一個問題就係家庭主婦嗰個界定咧，而咧就係我哋從呢154位嘅家庭主婦咧，嗱佢哋全部咧都係屋企咧嚟到去照顧啲仔女嘅，咁樣。咁咧就第二個問題咧就係話究竟咧即係10個係咪有3個咧？嗱，根據我哋呢個調查咧，就其實我哋將03年10月投入服務，至到咧上個月底嘅，我哋總共咧就輔導咗咧3548個賭徒啊。咁當中當然啦，即係賭博係男性嘅天下咧，就3000多人都係男性。而女賭徒咧，我哋又就睇到咧，原來咧都有494人啦。但而當中咧，即係154人咧，就係佔咗咧31.2%。咁所以咧就係10個咧都係有3個咧就係家庭主婦嚟嘅。OK， 咁其他嗰7個係做咩㗎？嗱，其他嗰7個咧就有啲專業人士啦，女性嘅專業人士啦，就有啲咧嚟自咧服務性嘅行業啦，其他行業都有㗎，甚至有啲咧就係攞綜援嘅出去咧嚟做兼職嘅。即係工作女性，即係如果你咁講啊，即係工作女性比家庭主婦更應該容易成為病性疾病大賭徒，可唔可以咁樣睇咧？嗱，你又可以咁樣調翻轉嚟到去睇嘅，因為咧嗱，其他嗰啲咧大部分嗰個女性咧，其實因為佢哋有收入啊，有收入嘅時候，如果有一啲嘅賭博嘅行為咧，佢哋可以咧繼續嚟到持續咯。咁但係今次我哋個調查咧，就最主要咧就係睇家庭主婦，佢哋大部分冇收入噶嘛。OK， 即係你頭先講話有啲係結咗婚嘅，即係譬如我哋講緊嗰7個咧，係可以係結咗婚，不有嘢做，亦都可以係即係家庭主婦嚟都啱㗎，係咪？即係家庭主婦唔係淨係話唔係淨係屋企唔做嘢嗰啲㗎嘛。其實家庭主婦咧，佢哋每日喺屋企咧都重複咁樣嚟到去做嘢㗎。其實比咧我哋喺出邊做嘢仲辛苦㗎。OK， 會唔會咁講就係你哋所界定嘅家庭主婦咧？因為做個調查先搞清楚個對象先。你哋所講嘅家庭主婦咧，係指大部分佢嘅生活時間咧都係喺屋企裏邊做家務。冇錯，可唔可以咁講啊？冇錯啦，就唔係喺出邊做嘢咁啦。即係咁，一定要釐清呢個先至有意義㗎。唔係冇意義嘅，成個訪問都係嘛，成個調查都好啦。咁無論點都好啦，其實成為咗一個賭徒，梗係唔係一件好事啊！一定唔係光彩啊，係嘛？講邊冇人話引以為榮㗎。咁啊，甚至乎可能令到屋企嗰個家庭嘅會導致破裂啦，家庭嘅收支嘅失衡啊等等啦。咁造成一位主婦本來佢係以照顧屋企做家務為主要嘅生活嘅內容嘅人，變成咗賭徒。乜嘢成因導致咧？呢個就正係你哋想做嘅研究啦。可以講下個結果嘛？我哋今次嘅結果咧，就係最主要都係睇翻咧呢一批嘅家庭主婦咧，佢哋賭博嗰個行為係點啊？同埋咧，因為賭博咧引致到佢哋咧產生身體啊或者個人家庭咧有啲乜嘢嘅影響嚇。咁但係咧就係臨床嘅輔導經驗咧話俾我哋聽咧，差唔多咧幾乎咧所有嘅女性嘅賭徒咧都係咧一種叫做逃避型嘅賭徒嚟嘅。咁逃避啲咩咧？就係逃避咧即係一啲嘅家庭嘅關係唔和諧啦，譬如咧同先生嘅關係唔好啦，譬如啲仔女唔聽話啦，甚至到咧有一啲咧即係佢哋係覺得即係家務太過悶啦，以致到咧即係就要走出去咧揾一啲嘅娛樂啊，咁所以賭博咧自然成為佢哋一個選擇啦。咁另外咧一個原因咧，我哋都會睇翻今次嘅調查咧，就係睇到一啲空巢嘅現象啊。就因為我哋咧有10個咧，有6個咧都係咧唔
50歲或以上嘅家庭主婦嚟㗎。咁我哋就睇翻呢一批人呢，其實佢哋嘅成年，佢哋嘅仔女已經係成年㗎啦，咁全部出去做晒嘢啦，以至到呢，即係留翻呢阿媽呢喺屋企。但係阿媽阿爸呢，即係個關係又唔好嘅時候呢，咁阿媽呢，即係就會覺得呢自己呢就係冇價值嘅。因為呢，所有嘅家庭主婦呢，我哋都會睇呢，就係佢將佢嗰個價值呢建立喺嗰個家庭裏邊，特別係照顧丈夫啦，同埋呢養育仔女咧，呢個呢就成為佢哋嘅價值啦。係啊。咁但係如果呢啲仔女呢，即係結晒婚啦，搬晒出去啦，剩低佢喺度，又唔得閒呢，即係翻嚟同佢飲下茶嘅時候呢，往往呢批嘅婦女就好空虛啊。空虛做咩呢？咁咪自然呢，即係約埋2、3個師奶嚟到打麻雀咯。咁而打麻雀呢，跟住呢，即係師奶就係即係有陣時又講啲 Jackal 啦，就譬如話賭場啊、賭船啊咁樣呢，大把所謂嘅 Jackal 啦，可以俾啲嘅師奶啦。咁所以佢哋係聯群結隊呢，嚟到上賭船啊，同埋呢，即係過大海啊咁樣。阿鄧生，你可唔可以講講咧？其實有冇其中一啲所謂病態賭徒咧，係冇去澳門或者冇上賭船，淨係喺街坊麻雀檔或者自己開檔嗰度可以變成被你哋即係認為係一個病態賭徒嘅？定話真係要去咗澳門啊、賭船啊嗰啲即係集團經營嘅嗰啲先算？界定咧咩叫做病態賭徒咧？我哋咧就係從呢一批嘅家庭主婦嗰度咧，我哋就係有128個咧係填咗一個叫做南奧克斯咧賭博甄別嘅文件。咁而當中咧界定咧就係病態賭徒咧就有64%啦，即係話超過6個咧係病態賭徒。咁而咧即係接近咧即係2個咧就係叫做嚴重病態賭徒啊。咁所以咧你會睇到咧，其實呢一批上嚟接受我哋咧戒賭輔導嘅婦女啦，咁其實咧佢嗰個賭博嘅行為咧，影響佢個人同埋家庭咧都好緊要噶啦。咁但係至於咧有冇啲冇過大海啊冇上賭船啦，係有，係有。咁但係咧就係佢哋有之餘咧，佢留翻喺香港啦，佢唔上賭船唔過大海啫。咁但係係咪代表咧佢冇去一啲嘅非法賭檔啊？或者咧樓上嘅即係開嘅麻雀館啊咁樣咧？係啦。咁所以我哋就會睇到咧，其實咧另外睇到咧就一個賭博嘅行為咧，佢哋多數咧就以賭場啦為主，咁同埋咧其次咧就係麻雀啦，咁而賭馬咧只係佔咗咧14%啫，咁而咧賭波啊更加少啊，1點幾個 percent 啫，即係啲家庭主婦啦，對於賭波冇乜興趣，對於賭馬都冇乜興趣。可能女性通常都比較喜歡係群體活動啊，3、5成群一班即係主婦去澳門又可以叫做怡情啦，亦都可以叫做解悶啦。咁呢個就會係最熱門嘅一個項目咧，會唔會？可以咁講，呢個係初期嘅，初期梗係趁熱鬧啦。譬如有新嘅賭場開，咁梗係啲師奶開下眼界啦，係咪？咁但係當賭博嗰個人啊係形成咗嘅時候咧，佢哋真係就算唔係3、5成群都好啦，自己靜雞咧一個咧你就走去賭，犀利啦，係啦。咁所以咧，即係我哋就會睇到咧，其實咧嗰個問題都好嚴重。另外我哋都會睇翻咧，即係佢哋借貸嗰方面，究竟咧佢哋賭係用啲乜嘢嚟到去賭咧？因為佢哋冇收入㗎嘛。咁咧我哋就睇到呢個研究咧，佢哋多數用一啲嘅家用啊，即係同埋佢哋自己嘅私己錢。冇晒家用，輸晒啦，輸埋私己錢啦。究竟咧佢點樣嚟到去償還呢啲債務咧？咁我哋嘅研究咧亦都睇到咧有4個，即係話10個有4個家庭主婦咧向大耳窿嚟到去借貸嘅。咁甚至到咧即係去到最後咧，即係10個有1個咧係要變賣物業咧嚟到去償還呢啲嘅債務啦。咁要自拔啦，係咪？要變成一個賭徒咁，有咩嘢做法咧？佢自身要點諗咧？個丈夫唯有都係記住嗰句太太我嚟錫㗎，咁呢句説話啦。係。變成一個賭徒咧，其實你睇翻香港咧，就其實超過1半嘅人口都賭緊㗎啦。咁但係咧，一個賭徒咧，即係唔緊要，但係最緊要唔好變成為一個所謂叫做病態或者係問題嘅賭徒。家庭主婦咧，佢嗰個價值嘅建立咧，自然喺個丈夫同埋啲仔女嗰度啦。咁所以我哋都呼籲咧，啲丈夫咧要留意下咧自己身邊嘅太太啦。因為咧家務咧，其實咧即係嗰種嘅煩咧，不
亞於咧即係啲丈夫出去做嘢㗎。咁其實係更加悶嘅，因為佢個圈子咧成日都係對住啲家務啊，冇人嚟啦發泄。咁所以我哋都呼籲咧啲丈夫咧，佢能夠係關顧咧佢太太嘅需要啦。而成年嘅仔女咧，唔好諗住咧自己自組家庭咧就抌低阿媽不顧啦。咁咧間中咧佢哋都要咧即係同阿媽飲下茶啊，問下話佢個情況啊咁樣。不過有啲丈夫即係賭徒嚟喎，太太話有樣學樣嘅喎，呢啲就仲嚴重喎。就其實我哋都睇到有個別嘅個案咧，就係因為丈夫有婚外情，或者係丈夫咧咁都係賭，咁個太太咪話你賭我咪去賭咯，你有女人我有男人啦，咁樣即係咁咯。咁呢啲都係個別嘅個案啦。咁而家咁樣睇，即係家庭主婦成為病態賭徒，相比男性嚟講，係咪差啲定好啲？即係男人都仲係嚴重啲係嘛？嗱，男人就其實咧就係嚴重啲㗎啦。咁但係今次嘅調查，我哋反而睇到咧，即係自殺嘅年頭咧，呢批嘅家庭主婦咧係比啲男人啊係高出咧10個百分點。仲容易啊！因為咧我哋睇咧即係家庭主婦，甚至到係女性嘅賭徒咧，佢哋係情緒主導多嘅，即係有唔開心嘅時候，佢就走去賭，賭輸咗又好擔心，又內疚咁啊！咁所以咧即係其實承受嗰個壓力變多好多咯。遇到困難可以揾社工，包括你哋幫下手啦，嗬！多謝你，多謝你啊！香港明愛展情中心督導主任鄧耀祖先生啊！今朝嘅節目時間咧，好快脆又夠晒啦，聽朝再會。